OK，我哋又翻嚟，今次而家去到人工智能呢個人嗰一個部分啦。想講係人性、人類或者係人 whatever 人嘅嘢啦嚇。咁但係我想就首先做一個 demo 先，做示範先。如果唔係大家就會覺得我呃錢啦。OK，咁咧呢個示範啲乜嘢咧？就係你有時啲人會問點樣可以令到呢個 AI 有啲 chatbot 咧係可以答你嘅問題答得好啲嘅。咁於是有一種嘅學術出咗嚟，呢種學術當然係即係唔係嘅咩學術㗎啦，就係叫做 prompt engineering。啲人係講笑啫，就係話用將嗰個問題變成一個工程嘅問題嚟到去做一啲好啲咁樣。咁呢個你唔好真係走去讀 prompt engineering 咁，好快就冇㗎啦。咁但係目標都係話想令到 AI 係聰明啲，同埋答你嘅準確啲，同埋你想佢點樣就做到更加似你想要嘅結果咁樣。咁我就有啲嘅示範啦。咁呢個ChatGPT 啦，咁跟住我有Claude 啦，亦都有Gemini 啦。咁基本上就係咧，你想佢點樣答你咧？就係你需要去俾多啲嘅資料佢，俾多啲嘅背景資料。咁然之後咧，問得係詳盡啲咁樣。咁佢先至會識得醒目咁樣。咁我哋有幾樣我哋通常咧就係會做話你俾個 persona 佢啦。persona 就係你嘅角色，你係一個咩嘅人？你而家要做啲乜嘢？咁有個 context 就係你而家呢個人係你有咩嘅問題要去解決，個背景係啲乜嘢咁樣。個背景主要係咁即係話跟住個任務啦。任務就係你清楚少少，你叫佢做啲乜嘢，做啲乜嘢甚至乎一步一步咁樣。可能唔需要第一個問題就叫佢整晒詳盡嘅嘢，可能第一個問題你就叫佢整一啲嘅嘢俾你睇下先 ，review 一下先，然之後先再去做一啲嘅詳盡啲嘅嘢咁樣。咁跟住最後呢個 format 就係一個 kind of optional 啦。咁你想去整出嚟嘅嘢係咩形式啊？係 PDF 啊，定係一啲嘅 HTML 咁樣，或者係一啲嘅文字啊、text file 啊咁樣，或者咩顏色啊、背景啊，你都可以喺呢度講清楚嘅。咁我俾個example 俾你。咁譬如我而家想寫一個 program，我想叫 AI 寫一個 program。呢個 program 係顯示個巴士時間嘅。咁我就會同AI 講，我係一個搭巴士返工嘅乘客。咁我逢星期一至五我都會需要搭呢個屋企門口嗰個巴士嘅。咁呢個巴士咧嘅號碼係123。咁我去嘅方向係邊度邊度。咁而我希望我每一日咧係9點鐘之前返到公司。咁你可唔可以寫一個程式？呢個程式係需要用到係嗰啲 API，嗰啲巴士公司嘅 API。然之後我就俾一啲嘅 link 俾佢，去邊度揾嗰啲嘅資料啦咁樣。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需要係呢個係 run 係一個web 嘅 environment 咁樣，係 local 嘅。咁我想係可以 set 到個巴士嘅號碼啦，亦都可以佢亦都可以有其他嘅功能，比如係我想佢提醒我啦，如果巴士 cancel 咗咁樣。咁呢個我想就係擺喺門口嘅一個 iPad 嗰度，俾我每一日出門口嘅時候可以之前睇一睇咁樣。好，咁呢個就夠詳盡啦。咁最好講埋你想用咩programming language 啦，你想用 Python for example。咁而跟住你屋企個電腦係 run 咩？你頭先講咗 iPad 啦，係嘛？點樣去 run iPad 嗰個 run？咁但係個 server 喺邊度 run 就係一個 Windows for example。咁呢啲我講咗 persona 啦，persona 就係個巴士乘客啦。個背景啦，我要幾時返工，幾點返到公司，個任務講得好清楚，個格式亦都好清楚。咁佢就唔會周圍去諗啦。跟住最後你可以加多幾句就話，如果你唔明或者唔清楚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再問我嘅咁樣。而我係想你係啦，想你寫一個prototype 出嚟先，咁樣俾我睇過目一下咁樣。OK，咁樣嘅時候，咁佢就清晰好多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可能會要來來回回好多次咁樣。咁例如你有啲嘅其他嘅問題，咁譬如你想問下一啲嘅植物嚇，植物係我而家係需要，我係一個gardener 咁樣，我喺邊個城市嚇，我嗰個嘅而家係夏天，唔係春天咁樣，跟住我就想種乜嘢花，我想係呢啲花咧係能夠係一年開一次，咁同埋我想係前面矮啲，後面高啲咁樣，同埋我想係佢冬天都有啲嘢睇咁樣，跟住就問佢而咧我亦都係唔想日日去淋水，咁你可唔可以
俾我知道有咩嘅好嘅介紹，嗰啲花嘅種子同埋點樣去種，或者係嗰啲買嘅花，咁我亦都唔想使好多錢咁樣。咁佢就清楚啦，咁就知道最緊要知道你嘅地點啦，同埋你要話俾佢聽，你個有幾多太陽啦嚇。咁如果唔係，佢就靠估啦，佢又唔知你喺邊，又唔知你嗰個有幾多太陽，又唔知你想要淋幾多水咁樣。好，咁呢個咧大家醒目啦，知道啦嚇。咁而跟住咧，我哋都想就係介紹一下你哋可以用呢個嘢嗱，譬如我用 Gemini 啦，呢個係有俾月費嘅，咁都係幾蚊嘅啫。咁嗱，如果你有時有啲係好複雜嘅問題，譬如3號你想佢答到你一啲嘅，你想喺公司做一啲嘅 presentation，咁你想佢收集嗰啲資料，做啲唔係低能嘅嘢出嚟啦，咁你可以呢度咧揀佢係用邊一種個 version 嘅 Gemini。咁如果你係普通料今日嘅要煮咩餸咁呢啲用普通 Flash Lite 就得啦。咁如果複雜啲，你就可能或者要新啲嘅 version，你就要用呢個 Flash 啦。Flash 都唔係最犀利嘅。咁你 Pro 咧就係佢係可以再諗多一層嘅，諗深層啲嘅嘢咁樣。咁但係當然每一個嘅 AI 係個名都唔同啦，你就要做一啲嘅問investigation research。咁你可以問佢呢幾個有咩分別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你除咗嗰幾揀，你用咩 LLM 用咩 model 咧？你亦都可以喺呢度喺呢度揀佢個 thinking level。thinking level 咧就係話佢要諗到幾深入啦。咁佢係咪需要去諗埋正反雙方嘅意見啊？諗埋呢個對世界嘅影響啊？諗埋你啲 audience 嘅睇法啊等等嘅嘢。咁佢或者係佢整出嚟嘅嘢係唔係有邏輯嘅咁樣。咁如果你用 extended 咧，就會係用佢會諗深層次啲，諗耐啲但係可能就係勁啲咁樣，好似你叻啲咁樣。OK， 但係當然你如果用 extended，你可能會 burn 你嘅 token 會 burn 得多啲啦。但係我哋都唔會點樣用到。如果你有俾錢，你應該都唔會點樣用得晒。就問問題。如果冇俾錢咗，你要試下點樣搞啦。咁跟住呢個加號咧，就係話你可以譬如upload 一啲 files 啦，譬如一啲 PDF，你可能 capture 咗一啲 PDF 一啲 website 咁樣，跟住就講乜嘢內容，跟住你叫佢做一個嘅研究。譬如你想買一啲嘢，買個 camera，你想去比較，咁你跟住就 upload 而家嘅你可以嘅價錢啊俾佢咁樣。咁除咗呢啲，你亦都可以 upload 啲相啦。咁如果你需要佢做一啲嘅recognize 個相喺邊度影啊等等嘅嘢啦，或者係叫佢 generate 一啲嘅 images video 咁樣。咁而 guided learning 咧有一個係好新地嘅嘢嚟嘅。佢呢個你學習嘅，要學一個新嘅知識嘅時候咧，用呢個係幾好嘅。咁但係亦都可以用個 notebook LM 去到做到一樣嘢嘅。咁我陣間會介紹一下 notebook LM 咁樣。嗱，呢個係 Gemini 嘅 interface 係咁樣樣。咁而ChatGPT 其實咧，佢都係有類似嘅嘢嘅。咁你只需要玩一下咁樣。咁佢用 Plus，你當然係又要俾錢啦咁樣。咁又可以 upload 啲嘢啦，咁一樣咁樣做法啦。Deep research 你如果揀咗 deep research，佢就會做啲更加詳盡嘅資料搜集啦咁樣。咁而 Claude 就你更加多選擇啦嗰個 model 裏面 model。咁佢suppose 呢個 Claude 咧係相當之好嘅，佢嘅 model 係人即係快過人哋幾班咁樣，好過人哋幾班。咁呢度亦都可以你要佢幾努力去思考啦。你 turn on thinking mode 就係話佢會不停咁問自己如果我咁樣答，咁樣會唔會係合邏輯咧？如果我需唔需要去考慮一下對社會嘅影響咧？或者係我需唔需要去如果我要諗埋對環境嘅影響，咁係會唔會改變我嘅答案咧？咁呢啲佢背後係會做呢啲嘅思想咁樣。咁有時你會睇到佢不停咁泵啲字出嚟，喺模擬佢背後係諗緊啲乜嘢咁樣，都幾 interesting 嘅咁樣。咁呢個 Claude 都係我唔知唔俾錢會用到幾多啦嚇。咁你可以試下咁樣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去暫停一下先。好嗱，如果頭先仲有人以為 AI 係外星人科技，或者懷疑點解佢識得好似背後有個人喺度點樣答你問題咁樣，懷疑佢係一個真人咁樣，咁我就可能第一集唔係第二集嘅時候咧，就講得唔夠 convincing 啦。
咁你可以再睇下咁嗰啲嘅數字嗰啲嘅 math 同埋嗰啲嘅 computation 係點樣運作咁樣。咁當然我希望就係lay it all out 咁就睇下你哋 buy 唔 buy 啦咁樣。咁但係咧都係我認為都係一啲嘅計算嚟嘅啫，算術同埋一啲嘅邏輯咁樣。但係咧佢亦都好犀利，無可否認，佢可以打得贏呢個chess 嘅 master 咁樣，亦都打得贏呢個韓國嘅呢個世界冠軍嘅圍棋嘅世界冠軍。咁佢仲有咩係搞唔掂咧？咁樣會唔會有一日佢係取代咗呢個世界咧？或者係佢勁到佢有佢自己嘅思想咧？咁我唔知啦，但係我就認為咧，佢 AI 都係有少少有啲嘢係佢做唔到嘅。咁我有一個圖可以 illustrate 佢做唔到嘅嘢。你睇下呢個圖，你會感覺到啲乜嘢？咁呢個擁抱啦，咁可能你同人擁抱過啦，或者你嘅親朋戚友啦，咁嗰個嘅感受同埋嗰個嘅傳遞嗰個嘅信息，你唔需要點樣講啲乜嘢，唔需要用文字去講好多嘢，咁已經達到好多嘅信息喺裏面咁樣，好多嘅感受喺裏面。咁呢個係 AI 佢暫時取代唔到嘅嘢啦。咁當然可以模擬啦，咁同啲老人家嘅不停咁傾偈，深刻佢哋都可能被攻陷咁樣。所以我哋要唔係話即係唔係話去反 AI 啦，但係我哋知道佢呢樣唔係去做得好好嘅時候，我咪用呢個 advantage。我作為一個人，我喺呢個方面去關心人，喺少少嘅 gesture， 喺問候或者係擁抱咁樣。咁呢個我俾大家去思考一下啦。AI 咧，佢作為一個擦鞋仔啦，佢其實咧係好容易就認衰嘅。咁但係佢認衰，你知道佢係假㗎嘛？你唔會覺得佢真係後悔啊呢樣嗰樣。咁但係人係唔同，人係有嗰個軟弱，有嗰個vulnerability，兩邊都係需要接受人哋嘅認錯，亦都係需要去行一步去認錯咁樣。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人同 AI 嘅分別啦嚇。咁我哋有信仰嘅人咧就會睇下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神咧係創造人類噶嘛，佢唔單止係就咁用啲泥整咗人啦，亦都係呢度聖經裏面講就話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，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，喺創世記裏面。咁所以呢個唔係偶然嘅人嘅出現，人嘅背後嘅感情都唔係偶然，唔可以計算咁樣。咁呢個如果你未有信仰嘅，你可以去思考一下咯嚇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你可以同我傾下啦，或者同你身邊嘅人傾下咁樣。咁唔單止咁樣，神咧亦都用佢就講得好清楚，就話地上嘅塵土造人，咁然之後咧就吹一口氣入佢嘅鼻個做出嚟個人，咁佢就成為有靈嘅活人。咁呢度就指出就係人咧唔單止係有靈，有個神嘅靈魂喺裏面，亦都係一個活人。佢要做活人係要有靈魂咁樣。佢個噴氣之前同埋噴氣之後個分別就係有冇靈喺裏面，佢同埋佢活咗落嚟咁樣。即係 living being 咁 living being 好似係合適啲咁樣。咁唔係一個俾人控制嘅木公仔或者泥土嘅公仔咁樣。好啦，咁人嗰度我就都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希望你有啲嘅反省咧。如果你有興趣，你可以留啲言啦嚇。咁我跟住去下一個咧就會係人工智能係工啦，就講工作啦。而家好多人嘅擔心就係工作。咁請你去下一個嘅題目咁樣。